嘅，真係。一浪。呢度唔係嘅，呢度好自由嘅。係啊，中口用嗰班嘅，真係台灣都係。係啊，係唐人街酒，你哋啱好似唔多都唔係抵。哇！其他嗰啲條街嗰啲人，我哋嗰條街冇人行嘅喎，我哋嗰度。唔係啩？哦，中口鹽。哦，真係難得。哦，呢個係中口鹽嘅用翻。後你記得嘛？記得嘅，記得。樣就喺度。係啊。喺度眼前嘅樣。係啊。當時啊，佢啊有時有咩，好似飲茶嗰啲咩，佢就開車嚟車我哋去㗎。而家佢忙。佢而家呢個時間最忙嘅，唔請得假㗎。佢要到機驗幾個驗尾啊，要出嗰啲 report 單就好忙㗎啦。今日你個遲走邊日要走嗰度要話佢哋提早退休，呢係咯。咩好早嘅而家我唔走啊！今日攞嗰個咩啊？讀土木工程係嘅工程啊。你就唔好講嗰啲嘢，讀乜都嘥。係啊，知我喺讀土木工程，我教過佢。都冇咩用啊！唔係啊，嗬？香港嗰啲咩嗰啲係啦，仲好㗎啦。香港教書啊，佢一筆過俾你一大嚿錢啊！係啊，咁唔知而家好多人走就咁啦，好多人我哋提早咗就咁啦。黃錦倫咪係咯，佢黃錦倫佢早2年嗰陣時，佢夠55歲嗰陣時啦嚇，佢就可以叫佢停低。而家我哋係放通時。係啊，而家唔係頭先啊嘛，頭先啱佢哋拍戲啫嘛。頭先有人拍戲。我哋揸啲上落車去拍埋一份，攞翻費用做茄喱啡，做茄喱啡。500嗰個啊嚇？好啦，得啦，得啦，俾埋曬咯。